灣仔謝斐道415至421號積福大廈，訂座電話62282040或者22676578。我今日帶大家嚟到灣仔，我新入邊間 Super Cafe，晒啲嘢好冇食啦，ready出發啦我哋。好啦，我哋開始進入店鋪裏頭。入到店鋪嘅時候呢，見到店鋪有好多酒吧嘅擺設啦，而另一邊呢，就用咗投影機投射咗一個香港嘅夜景嘅景象喺度㗎。而佢裏頭呢，都有好多簡潔嘅木台啊嘅裝備啦。跟住呢，佢就會見到一個實體嘅餐牌㗎。餐牌上邊呢，亦都有啲圖片展覽出嚟嘅。當你揀選咗想食嘅餐之後呢，就係侍應點餐啦。星洲沙爹口切豬頸肉串78蚊。好，個沙爹串燒嚟咗啦，就試下個先，跟住點啲醬汁先啊。好腍，都 OK 嘅。明太子忌廉意粉118蚊。好啦，開始試好，食。首先咧就將嗰個蛋咧同嗰個意粉咧溝勻晒先。好啦，跟住咧試食下先啊。個味道好好食喎。煎帶子檸檬味噌意大利飯168蚊。好，呢個煎帶子檸檬味噌嗰個意大利飯就到咗啦。嗱，呢件上邊咧有啲黑鹽煮醬喺度嘅。嗱，首先試下少少飯先啊。個飯嗰個檸檬味好重啦。咁跟住啊，試下佢嗰個魚子醬先。嗰個魚春味道唔係咁腥嘅。咁跟住啊，試埋個帶子啊，個帶子煎咗。個帶子味道啱啱好啊！大家不妨試下呢個意大利飯啦。我今日帶大家嚟到灣仔 Super Cafe Bar啦。咁入到嚟咧，佢嗰個環境咧都闊落，亦都打咗好多唔同嘅燈飾㗎。咁如果大家有時間，不妨嚟晒啲嘢食啊！好，如果大家中意今次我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啊。嚟緊我會帶大家去唔同地方試唔同嘅嘢食。今日介紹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